朋友好，天球朋友好開心啊！我見到你哋好多人。好，咁咧，等我睇下先，大家都聽到我講嘢，睇到個 screen 係咪？好，俾我望下先，有冇啲新朋友係入咗嚟到 Terra 可能少於1年噶？如果少於1年嘅話，就都可以俾個零字我啊，咁我知道啊邊一啲係入咗嚟到 Terra 少於1年嘅，都係啱啱開始認識到 Terra 中資產品啦，係咪啊？Janet，OK，Hello，你好。咁啊，我喺度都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咧就叫做 Agnes，咁在座咧都已經應該認識我，亦都聽過我之前有一啲嘅唔同嘅分享啦。係啊，咁啊，Toto 老師啊，歡迎你今日啊嚇就喺度啊，因為知道你都係喺外國特登翻嚟嘅。OK，咁咧我哋咧介紹下自己本身咧就係讀營養學畢業啦，咁喺美國讀書嘅。咁啊翻到嚟之後咧就一路都因為讀完營養，梗係諗住翻嚟香港話咁多人中意減肥瘦身喎，咁梗係做營養師好啦，係咪？咁啊，所以嗰陣時候咧，就喺一個nutrition consultation centre 度咧，就最主要係幫人做一啲即係營養嘅去 consultation 啊，去睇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啊，幫佢哋去安排餐單啊呢一啲啦。咁之後咧就已經係機緣巧合咧，就認識咗呢一個直銷行業啦。咁我又入咗直銷行業咧，都已經有10幾年嘅時間。咁主要咧就係做翻一啲產品培訓啊，同我哋嘅直銷商啦，去講翻啲可能佢哋嘅身體有啲咩狀況，佢點樣可以配合一啲嘅產品去做啦，咁樣樣係啦。Hello，你好，你好，你好，係，我可以介紹緊自己，啱啱開始啫，係可以坐得，係啦。OK，係啦。咁咧，咁我哋基本上咧，我喺呢一行都已經有10幾年啦。咁啊，我基本上最主要真係講緊幫人去做翻一啲嘅健康分析啦，睇翻究竟有啲咩需要，有啲咩可以用一啲產品嘅方法可以幫佢哋做翻一啲嘅solution 啦。最主要就係啦。咁今日咧，我哋今日嘅 topic，因為其實 join 咗到 Terra 多段時間咧，每個月咧我都希望係可以帶到一啲即係一啲新嘅我哋有啲咩產品其實係對於身體健康係有幫助。因為其實講緊都市人咧係好多好多問題嘅，係啦。咁啊，以往咧成日都會講緊 supplement 咧係你有需要先食，但係我發覺咧出咗嚟做嘢咁耐咧，supplement 咧好似真係好有需要嘅，一出嚟做嘢就越嚟越有需要啦。30歲之後咧，大家睇下啦，人生嘅變化，唔知在座應該都係頭先講啱啱就嚟30歲係咪？係啦，線上朋友係咪都係就嚟30歲？有啲係啦，有啲係30唔嚟嘅，都係好後生嘅，係啦。咁但係其實點解我會講呢個 topic set 咗係30歲之後，究竟點樣可以迎住去食好嘢咧？因為香港真係太多好嘢食啦，或者呢個世界係唔缺乏好嘢食嘅。咁但係年紀嚟講咧，我哋又要睇下喎。我哋年紀越大咧，有啲嘢咧，真係令到我哋一路食好嘢嘅時候咧，有啲代價喎。OK，咁但係問題係有冇啲咩嘢係可以去幫助到我哋唔好個代價咁大咧？咁樣，咁我哋可以去了解下。咁啊，大家回想下啦。如果你話30歲或者係啱啱30多咗少少咁樣樣啦，你哋嗰陣時30歲到嘅時候，個人生嘅變化會唔會好大啊？以前未有細路，未30歲未有細路喎，係咪啊？嗱，我哋有咪幾個 scenario，你哋睇下邊個係差唔多嘅，你哋自己諗下啦。會唔會話30歲開始就係離開咗自己屋企，即係唔係爸爸媽媽照顧啦，或者冇姐姐啦啊，自己出嚟去自己住咧？咁自己住咁啊，好似自由度好高咯喎，係咪啊？咁多數係點啊？作反啊，可以食咩啊食咩啦，或者係我哋都要幾點瞓啊幾點瞓，唔好再俾人話我夜翻屋企啦，係咪啊？係啦，咁啊呢一啲都有機會係大家面對過嘅，或者有啲朋友或者係你哋嘅仔女都可能係而家經歷緊呢一個時候嘅。咁究竟佢哋嘅生活習慣呢啲改變會對於佢哋嘅身體有啲咩好咧？或者係有啲咩要代價咧？嗱，呢啲你可能自己都知道嘅啊，曾經我都有呢啲代價喎。OK，好啦，咁啊，第一樣嘢就係可能話瞓覺唔足夠啦。咁啊，香港人多數幾點瞓覺啊？12點後，唔知點解好多劇煲喎。而家仲有冇人睇電視嘅咧？好似冇人睇電視，個個都睇 Netflix 啊，睇 YouTube 啊，係咪啊？但係就睇咧，即係不斷 loop 有好多唔同嘅新資訊。咁我哋就成日會有呢個睡眠不足嘅風險。我哋咧成日講緊咧，我哋做一啲產品教育或者係健康教育就係，你首先要知道有咩風險，你去評估啊，我 OK，我願意去做啊，咁啊冇問題咯。但係如果有啲人係話我唔知道，原來係咁㗎，原來咧睡眠不足會令到我哋專注力不足㗎。
我唔知喎，咁就可惜啊嘛。但係你知道嘅，明知你跟住之後，我都係要唔瞓覺，咁啊冇問題。因為呢度咧就係哈佛大學咧就有一個嘅研究啦，咁啊睇到咧，基本上咧佢哋之前咧就做咗一個64000個健康嘅中年女性，即係都唔係30歲，中年係應該40零歲啦，我估係咪？咁佢哋咧就做咗8年嘅研究，咁佢啲人咧多數都話佢自己咧係夜貓啊，即係嗰個叫貓頭鷹式嘅生活，就即係夜晚唔瞓覺啦，瞓得好少啦。咁而佢哋咧患有糖尿病嘅可能性咧係會比起一啲即係早瞓覺早起身嘅人咧，早睡早起嘅人咧係高出72%嘅，即係講緊一啲長期病患啊嘅風險都係會增加啦。咁原因係咩咧？因為原來佢哋夜瞓啦，咁所以就多咗時間，可能就飲酒啊、食煙啊、飲食唔好啊、瞓覺唔足夠，即係要早起身啊呢一啲問題。咁喺再之前幾年咧，2021年咧，佢哋對咗137000名中老年人士進行一個研究啦，就睇翻咧有啲人咧夜晚8點至10點之間瞓覺嘅，咁相比起一啲佢哋係10點之後瞓覺嘅人咧，頭先我講話12點後啊，係嘛？咁你即係嗰堆十點後嗰啲人啊，咁其實會有啲咩風險咧？就係黐肥嘅風險啦，中央肥胖嘅風險咧都會增加，即係講緊身形體型嘅話咧，有機會會增加啦，係啊。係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咧就大家要留意，因為我哋成日之前就係講緊做營養師嘅時候，多數你入到嚟講咩就話要減脂肪啊嘛。但係點解要減脂肪咧？呢啲有得揀㗎。所以我哋成日就話，我哋成日都講呢啲你哋明嘅嘢，但係你哋明，但係知唔知個後果先？可能你哋明，但係唔係知道後果。你知道哦，原來我食得唔好食咁多脂肪，我就係會瘦啲。咁但係知唔知道唔食得脂肪多又會有啲咩後果？咁所以要知道後果先知道究竟我哋應唔應該要做一啲嘅改善啦。好啦，另外啦，30歲有機會係咩啊？事業黃金期啦，咁啊即係搏殺啦。我哋寫咗個字就係忙啊，係咪？有邊個30歲之後好他條㗎？哎呀，如果老師真係開心，好他條。你又唔你他條又好有成就，真係非常之好啊！我哋就係話，我哋希望咧，即係30歲之後啦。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而家係遲婚啦，因為基本上有啲遲生仔啦。原因係因為我哋覺得會事業緊要啲啊嘛，我哋而家要追求自己嘅理想啦，係嘛？咁所以咧，但係當你哋翻入即係做嘢嘅時候，你就發覺哇，呢一個二個都唔放工嘅，都唔知點解係嘛？咁啊忙喎，同埋咧食飯又好快，唔知成日都好多會開嘅喎，即係佢可能開會俾半個鐘頭你食飯，就有啲公司真係會咁嘅。咁你食嘢又係有機會有唔定時嘅問題，咁究竟點解決咧？係啦，咁或者有啲人就中意，我梗係要成家立室啦，係咪？應該要有一個 family 嘅咁樣。咁女士咧可能就會成日都咁諗啦，但係男士咧好多時候就係你最好就係唔好中意結婚啊，唔使結婚㗎啦，係咪？因為其實男人一結咗婚咧，個責任好大㗎嘛，咁啊仲要生埋一件喎，跟住之後咁點搞咧？咁我自己都係因為過來人啊，我都好想生 BB 喎，咁我老公都話：唉，到時睇下點先啦咁。但係點知生完之後咧，我都見到佢好辛苦啊，因為責任大咗好多啦。咁佢哋體力啊、努力啊，點樣去學做爸爸媽媽，又要兼顧埋工作啊，呢啲都係會有好多嘅會面對嘅問題。但係呢啲問題都係會影響自己，無論係情緒啦，或者係身體健康都會有影響。咁之後啦，我哋講翻，我哋頭先係一個係外在嘅嘢啦，我哋擁有咗好多唔同嘅嘢啦，我哋去選擇啦。咁我哋身體其實都有變化，30歲之後，我哋有啲嘢係會減咗，我哋其實有好多嘢都減咗，乜都慢咗，但係又都有啲嘢流失咧係會增加咗。咁基本上咧，就係我哋嘅一啲不可變嘅因素。咁啊，例如啦，唔係30歲啦，30歲明顯啲嘅啫。咁啊，係我哋膠原流失啦。咁所以我哋啲皮膚咧，好多時候啲美容姐姐咧就好中意就話俾你聽，20幾歲開始要 keep 噶啦嘛，買一個好大嘅 package 啦，因為你一定要成日用㗎。你唔用一停咗咧，就真係又爭啲㗎啦。其實嗰啲嘥好少少錢啫嘛，食少啲一餐半餐，買少一個手袋就可以做得到啦，係咪啊？我哋都成日俾人 sell 過㗎啦，之前。咁啊，但係又真嘅，因為係真係講緊我哋年紀一開始大咧，20歲開始其實就膠原流失，唔係好覺嘅。但係30歲開始咧，我哋就會發覺係喎，開始嗰個你跑步啊最明顯啦，跑步咧會蹬下啊，冇咁彈性啊咁樣樣，係嘛？40歲嘅話咧就會更加明，而到50歲之以上咧就係一啲講緊更年期後嘅情況咧，冇咗雌激素保護咧，
其實嗰個流失咧會更加明顯嘅。係啦，咁有咩方法解決咧？之後又講。咁好啦，跟住之後咧，自然衰老一啲定論嚟嘅，就係講緊我哋代謝下降，就即係話我哋消耗會減少，消耗減少，即係代表我哋如果食咗落去嘅嘢一樣嘅話，咁即係我哋脂肪會增加。咁而肌肉嘅流失亦都係會減少嘅，唔係，而肌肉嘅流失係增加，即係肌肉少咗，脂肪就會多咗，係啦。咁其實係一個你會見到係反比例嚟嘅呢一樣嘢。咁呢個亦都係喺呢一個 National Library Medicine 咧，美國嗰個嘅裏面咧，基本上你都可以睇到呢一啲嘅文章去證實咗呢一啲係不可變嘅因素嚟㗎。好啦，同埋我哋都要睇翻我哋嗰個細胞修復嗰個能力，其實喺25歲開始咧都開始下降。其實我哋身體每一個細胞咧，我哋經歷緊一啲成日都係污染啊，或者係我哋咁樣代謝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做緊一啲修復嘅。細個嘅時候佢修復得好快，年紀越大佢修復得好慢。原因係咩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就係 NAD+。咁呢個 NAD+ 咧就係一個叫做可以幫助我哋修復 DNA 同埋代謝功能嘅關鍵分子。所以啲人就係講咧 NMN， 有冇聽過啊？NMN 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去製造多啲 NAD+ 嘅，所以啲人就補多啲 NMN 嘅話，其實我哋就 NAD+ 又會多啲，咁我哋所以嗰個成個細胞 DNA 個修復健康又可以好啲，咁所以之前咧就好 hit 就係講緊 NMN 一樣，咁所以我哋因為年紀真係越大越會流失，所以代謝下降啦，我哋細胞嘅修復能力都會下降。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最主要咧即係講真係啦，知道啦，咁點算咧？我哋真係要食大餐噶嘛？邊個話日日都喺屋企食飯㗎？因為知道要健康，自己煮有冇？我好贊同嘅，如果可以嘅話，係啊，但係真係少啦。有冇線上嘅朋友係啊？即係知道要健康，所以我餐餐都一定一個禮拜都有3餐喺屋企煮咁樣。三餐先啦，係。好少啊嘛？咁出街食幾多餐啊？即係幾時3餐咪好少？3餐晚餐係啊？有冇啊？唔止，都食多幾餐係嘛？幾好喎。係啊，其實真係越多餐，你會見到咧，你食得晏晝反而唔出去食多啲。OK，咁會唔會應酬多咧？應酬使唔使打邊爐啊？開始冬天咯喎，而家4季都可以打邊爐。我最近咧都去咗食邊爐咧。其實而家好興係咩咧？就唔係淨係咁多，因為香港人可能貪心啦，中意咁佢就會個邊爐都好 fancy 嘅。係啊，我啱啱食嗰個邊爐分享下咧，就係一開始要食個雞煲先嘅。係啦，咁我食完個雞煲之後咧，就俾你去揀定個湯底，跟住咧就話俾你聽，你食完晒啲雞煲咧，你仲可以添加㗎。係啦，食夠唔夠？夠晒啦，先幫你上嗰個邊爐底。係啦，咁但係喺過程中咧，仲會有一啲嘅蒸嘅海鮮俾你食。係啦，我之前咧又會問下你使唔使加啲刺身啊，好新鮮喎嗰啲嘢係。咁同人慶祝應酬有機會都會嗌好多嘅。咁但係我哋應該點食好咧？如果我哋又想健康係咪？咁今日我就希望分享下一啲小 tips 俾大家啦。係啦，點食先啱咧？湯底，跟住食啖飯，非常好啊！收集下大家嘅，你哋而家知道應該係點食清湯底，跟住食菜先，最後先食肉好似啲肉，其實有時咧唔到我哋我哋加上譬如食菜先好㗎，但最嬲尾先嚟菜，咁你點啊？嚟咗嗰啲等啊，係嘛？個菜，所以有啲話就係叫做身不由己，冇啊，自己想㗎，但係我哋就係盡量咯，盡力去睇點樣做。但係我哋首先要知道個次序先，我哋知道咗，咁跟住就睇下可唔可以做得到啦。嗱，食飯食糖分，食咩啊？食糖分。嘅。唔係啊，我自己真係㗎。飽啲，又即係呢度有個關鍵，就要等個腦知道自己幾時係啦，好，唔好食過分，唔好要醬汁，咁個湯好似好又清湯，跟住又唔要醬汁，O K，自己煲係咪？我唔
㗎，你線上有人話食咩都包華先先。好啦，呢啲一定係已經係好認識到 Cherry 有啲特別嘅技巧啦，冇錯嘅，係啦。我哋要睇下下一個 slide 先，有個撳嘅突然間。好。嗱，頭先講湯底，湯底清湯底咧，頭先係啱嘅。咁但係咩叫清咧？清嘅話咧，多數就係裡面咧係一啲唔會有咁多話落咗啲麻辣啊、沙爹啊，呢啲就肯定唔係清啦。其實你見到佢話咩麻辣沙爹，即係唔係清湯底，多數都係已經加咗劈醬喺度嘅，佢應該係啦。所以咧，多數嗰啲就已經有層油喺度。咁但係咧即係講緊我哋香港人嚟講都好中意食嘅喎，其實係啊。咁所以我哋係可以鴛鴦鍋嘅。所以你頭先見到我個相都係鴛鴦鍋係 OK，有得揀係啊，最緊要有得選擇。OK，咁可以揀到咧，就揀呢啲，譬如豆腐鮮魚湯啊，或者佢可能真係講緊裡面係比較唔會話咁多一啲雜不甩嘅肉啊骨啊去煲咧就會好啲。雞係好咩嘅喎？好似冇雞骨樣。係啊。老師，我有想問啊。咁樣嘅喎。花膠雞湯好清喎。花膠雞咁，我哋咧成日就係講對比嘅。如果你裡面咧嘅喺最多嘅選擇裏面揾到最好嘅，即係佢裏面係花膠雞，但係又會有麻辣湯，又會有啲唔知其他嘅一啲豬骨濃湯啊，豬骨濃湯都係唔好噶，係啦。咁啊，呢啲其實有得揀嘅時候咧，你可能嗰個花膠雞湯都好，但係你個雞可能佢就會有啲咩雞皮啊，你黐埋去啊嘛，烏雞雞油啊，咁啊唔緊要，你總之睇到裏面係最少。最清嗰個，最望落去最清嗰個，揀咗嗰個先，係啦。咁另外咧，如果譬如講緊你中意食辣咧，你反而另外自己攞啲辣椒自己加係會好啲嘅。自己咬辣椒。係啦，冇錯。啲咩芫茜魚片一定有㗎，因為咧我哋去食一定起碼有1至2個係會清湯俾人選擇，因為有啲人真係好似我而家大肚婆唔食得㗎嘛，咁佢哋真係會有一啲係好清嘅湯底俾人去選擇嘅，係有得揀。只不過係你要鴛鴦嘅話，你就可以同啲 friends 一齊去。而家就係上次我就係去嗰個椰子雞湯咯，佢就係話嗱，唔好我哋咧可以飲晒啲湯先，又叫你飲完湯之後先再打邊爐。但係我覺得佢哋係好醒目嘅，因為咧佢整你飲晒啲湯啊，就前面食咗雞煲啊，咁佢就話啲放題啲靚肉就你可以任食㗎嘛，係打邊爐之後咁樣，咁你食少啲咯，跟住仲會送埋啲糖水啊，中間已經攝咗好多嘢俾你食，食到你好飽咁樣嘅，跟住之後你就會。可能喺後面再食少啲啦，咁真係食少啲，但係食少啲佢哋唔想你食嘅咁多嘅嘢咁樣咯，係啦。咁啊飲嘢咧又會俾你飲好多自助嘅嘢啦。咁呢度有啲技巧啦，就係話，如果醬汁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可以俾調嘅，唔係話真係乜都點得嘅。但係我哋可以用呢啲新鮮嘅食材，係啦，即係一啲蒜蓉啊、芝麻、葱啊呢啲係 OK 嘅。辣椒嘅話咧，唔好整佢嗰啲辣椒醬啊，最好就係攞落去已經切咗嗰啲，係啦，指天椒已經切咗一粒粒，你自己抌幾粒落去，呢啲係最好嘅，係啦。咁啊豉油係可以嘅，其實豉油係可以冇乜問題嘅。如果佢哋嗰啲咧話秘製豉油咧就有問題，因為秘製豉油多數咧佢哋又加咗好多，係啦，加咗好多糖啊，你唔知佢加啲咩喺裏面，係啦。咁飲品咧就可以飲啲無糖嘅飲品啦，係啊。咁其實飲無糖飲品有咩好咧？就係你都唔使食到咁飽，因為你啲糖都其實已經令到你自己飽咗好多啦。咁你又陣間又食嘅嘢又可能食得唔係咁好。哦，recharge 好啊，非常好，有味嘅嘢啦，係咪？係啊，冇錯啊。我自己分享就係我基本上都係需要去飲一啲電解質嘅飲品啦。咁我話想即係醫生叫咁，所以我哋就去睇下出邊有啲咩啦。咁我知道寶礦力就有無糖啊嘛，諗住係啦，我就以為啦，真係我再去望嘅時候，我發現原來佢嘅全糖係每100g 係好似冇100ml 係有 gram 糖，即係1粒砂糖。咁我就話：哇！呢個太多啦，梗係唔好咁飲全糖，因為嗰啲係俾人真係要用能量流失，即係做運動嘅時候補充啦。咁我哋睇佢話嗰個叫做低糖系列啦，即係
suppose 係應該係健康啲嘅，佢係3 gram，即係少咗2 gram。跟住我咁我都唔，跟住我就睇翻我哋公司 Recharge Wonderful 非常好，佢個糖分係極度低，同埋佢真係可以補充電解質，亦都係啦，所以我覺得即係 supplement 係有佢嘅價值喺度，同埋我哋即係譬如而家懷孕都係啦，醫生個個都叫你食 supplement，冇人叫你唔食嘅，所以基本上係講緊要識揀邊啲 supplement 食咯，同埋即係啦，呢個係最緊要嘅。好啦，咁啊食嘅次序頭先都有講喎，頭先呢位女士都非常之醒目啊，係啦，食菜先係啦，因為佢可以咧填補咗嗰個感覺咧，就係佢菜有纖維啊，晾住咗就會好似飽咗少少咁樣，冇咁食咁多嘢嘅。係啦，冇錯啦，所以呢度你見到炸熟後係要即食。就唔好咧擺喺度咧，等佢你再加咗唔同肉啊！哇，啲菜好好味喎，有埋啲肉味係咪？咁呢啲都會加咗啲油喺裏面，所以最好就係一烚完就之後即刻食，咁就會比較好啦。咁澱粉頭先我講喎，澱粉質啊非常好，澱粉質其實都可以提升飽足感嘅。所以打邊爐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去建議食啲澱粉質。咁但係有啲咩澱粉質係可以係好嘅選擇咧？咁其實譬如個芋絲啊啲都係嚟㗎。係可以食㗎，即係粟米啊呢啲都可以食咗先㗎。咁啊南瓜啊、薯仔啊都可以嘅，但係係啦，南瓜又好啲咯。薯仔多數就變咗做湯底㗎啦，係啦，即係寧願去做湯底就算啦，因為你仲有其他嘢食啊嘛。除非你唔中意食啦，唔中意食烏冬啊，唔中意食其他嘢啦。咁但係你知道食澱粉係有佢個用處。如果係講打邊爐嚟講，佢可以都係用一個飽肚感。提升嗰個嘅方向去做咧，你唔會食好多噶嘛，你都係你一個烏冬唔好啦，全部人俾食，我食晒唔會噶嘛，多數你都係自己隔一兩住咁樣樣食就算噶嘛，咁係可以嘅，係啦，咁喺呢一個選擇嚟講，同埋慢食咯，因為頭先講緊要俾個腦知道你係飽嘅，所以就唔好嘭聲一鍋咁樣一部隊鍋去碌啦，反而咧就係慢慢真係一路打一路食，可能淨係每次就碌一塊肉，跟住慢慢食咁就會好啲啦，咁比較健康嘅打邊爐食材啦，咁就會有呢啲嘅，我哋叫原形食物啊，好似我哋有原油咁樣啊，即係就會係最好嘅原形嘅食物，就係講緊譬如魚片啊，即係喺條魚度切出嚟嗰啲魚片啊、肉啊、雞肉嗱、雞柳啊，呢啲係會好啲。咁啊唔係原形，即係咩？即係打咗變咗丸啊，係啊，打咗丸，唔係原形嗰個原形，係講緊係啦。佢一啲會加咗好多唔同嘅一啲肥肉喺裏面啦，咁所以有機會咧都唔係咁好嘅。咁豆製品啦都係需要嘅，咁啊譬如鮮豆腐啊、枝竹啊呢啲都可以啦。咁啊蔬菜嘅話就可以揀一啲鮮冬菇啊、瓜類啊，一啲講緊譬如係一啲食糖蒿啊、食翻一啲芥蘭啊，呢啲全部都可以嘅，係啦。咁啊，金菇護絲啦，呢啲都係非常之好低卡嘅食物，高纖維，咁食咗又會有滿足感嘅、飽足感嘅，咁所以就避免咗我哋之後食更多嘅脂肪或者食更加多嘅食物咯。咁我哋要知道一啲嘅原則啦，就係其實基本上咧都係一個天性嘅。我哋基本上我哋食嘅能量，我哋點解會有呢一個體重增加咧？就係因為我哋吸收多過流失，係啦。即係如果我哋消耗多啲，吸收少啲嘅話咧。即係我哋食少啲卡路里，我哋喐多啲去消耗咗卡路里，咁其實我哋咪就係會有呢一個嘅瘦咯，即係唔會話肥咯。但係如果我哋唔係我哋食得多，但係我哋流失少，即係用少咗卡路里，咁其實我哋就係儲咗喺身體度。肌肉都係一樣嘅。如果我哋食得多蛋白質，我哋又做運動，我哋就會肌肉可以慢慢提升。但係如果我哋唔係，我哋又食得少蛋白質，即係冇原料俾佢，跟住之後咧我又唔做運動，其實佢就會流失晒嘅。咁啊，慢慢係隨住年紀大都會流失，咁所以呢啲咧係要知道，我哋食嘢都有 tips，所以咧我哋食嘢嘅份量都好緊要嘅。呢度咧我哋就會講，其實又要食幾多量先啱啊？咁我哋就用翻自己嘅拳頭，所以咧阿 Robert 嘅拳頭咧就可能同阿 Eva 嘅拳頭咧係唔一樣嘅個大細，可以食嘅嘢咧可能食得多啲，係啦，有機會嘅。咁啊啲小朋友其實可能都可以做翻一個對比啊，即係佢哋食嘢嘅唔使食得咁多嘅個量，係啊。
瘦啲嘅女仔啦，其實你見到佢哋都唔食嘢嘅，係嘅，因為可能佢真係隻手嗰個比例，佢身體唔需要吸收咁多。其實呢一個手係好跟我哋自己嘅體型嘅有少少，咁所以都係有幫助。係啊，咁啊，係啊，所以就係啦，你個量，你睇下你有冇食得足。譬如我哋講緊要5份蔬果啦，咁呢度係講緊每一餐如果可以食到2個拳頭嘅蔬菜，1個拳頭嘅水果，跟住之後一個手掌嘅肉同埋1個拳頭嘅澱粉質，你哋睇下每一餐喎，唔係每一日，每一餐就食到啦。有啊，係。係呢度啊，定係呢度？哦，係呢度。揸唔計嘅，總之呢度啦，呢個拳頭啦，呢度其實呢個拳頭，如果我呢個拳頭，你講緊咩先？澱粉質定講緊？呢度啊，哦，其實咧，佢而家講緊你揸手拳頭啊，係咁樣，冇錯啦。你仲要嗰個闊度都可以跟埋，即係如果你手指長啲，啲肉厚啲，你都可以食多啲，知唔知？係啦。冇錯，我哋好似以前讀數學咁樣，要攞個直徑係咪？點樣乘翻？係啊，乘翻我成個體積，冇錯啦，冇錯。個外圍係啦，咁但係所以自己有隻手咧，都可以知道個量食得足唔足夠。有啲人咧係就係食多咗好多嘅，係。唔㗎，係啊，可能你就話哦，原來我就食少咗菜，跟住將佢變咗做肉喎咁樣嘅，咁你就知道嗰個比例係。係啊，好多人食肉咧，以為係肉係手掌啫，冇計手指嘅手掌肉，係咪睇到啊？有冇聽到聲？係啦，我食嘅嘢，我食。哦，線上嘅朋友，我哋頭先好似斷咗線，而家大家都聽到嘛？睇到嘛？嘅麻屋嘅中間咧。哦，好啦，得啦，翻返嚟啦。非常好，我哋線上又 OK 啦。好，咁我哋講 next tips， 下一個 tips 嘅嘢唔健康啦，所以嘅藥。有冇用 ？OK， 到下一個 tips 就係頭先個順序。其實咧，我哋咧喺菜之前咧係可以飲翻啲湯嘅，但係咧要留意咧，可能譬如頭先講緊係湯嗰啲咧，湯嗰啲咧你就唔好話我要飲咗先啦，因為嗰啲其實煲嘅時候你應該已經要決定唔好落呢啲咁樣嘅肉骨啊肉啊太多咧就係啲精華落咗喺裏面。你試下擺個雪櫃咧，上邊嗰層咧就全咗係油，我就知道飲乜好。咁但係你菜肉飯呢個咧次序咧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原則嚟嘅。好，跟住呢一個咧就呢一個有冇聽過單手食飯啊？單手食飯走甜用細碗都係啲 tips 嚟嘅。咩叫單手食飯咧？大家食飯係細個俾人鬧啦，如果2隻手係咪啊？唔係喎，單手俾人鬧係咪？係啊。但係2隻手咧就係好危險嘅。我哋嗱，中國人係咩？左邊揸咩？如果食麵啊，食麵嘅時候咯，你講。咁揸筷子咯。左邊揸筷子，右邊揸咩咁樣？匙羹係咪啊？冇揸嘢，好叻啦！咁啊單手啦，算係。咁你真係單手咯，因為另外隻手擺喺台邊嘛。嗱，你就係單手食飯啦。有邊個係雙手食飯㗎？食飯、食麵、食嘢，即係一隻手就攞隻匙羹，一隻手就攞筷子，不埋。係啦，跟住就食啦嘛，係咪啊？係啦，嗱，呢個有啲咩嘅陷阱咧？好多時候咧用匙羹再即係夾完落個匙羹再食嘅話咧，好多時候就係啦，就飲埋啲湯，食埋啲汁，係啊。所以我哋話單手嘅話咧，其實你用筷子咧，基本上或者用叉咧，所有嘢都流翻晒落去嘅。有啲咩飯汁啊，所有你都夾唔到啲汁嘅。咁其實就係少咗啲汁，因為汁咧基本上就係最多脂肪嘅。所以我哋就係話，如果想要減少一啲額外嘅吸收咧，就係單手食啦。成地都係齋食啦。咁要飲埋啲湯喎，係咪先至要尊重啊？對於日本人嚟講，係啦，咁咪所以唔緊要嘅，我哋係知道，但係你可以選擇做唔做噶嘛，係啦，就所以就係話，如果想要健康啲嘅角度嚟講，冇吸收額外嘅脂肪咧，咁其實就係單手食係最好啦。
咁啊，走甜啦，食嘢飲嘢嘅話，最好就係可以嘅話，就由小甜開始，跟住去到走甜啦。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啊，我哋譬如講緊嗰種凍奶茶走甜，係對換咩好似一嚿。係啦，凍奶茶走甜有冇啊？啲人會唔會啊？覺得自己好健康係嘛？係。呢個係心理上覺得自己健康咗啲啦。啲係啊，咁但係其實啲奶咧，又大家冇諗過喎，係啦，啲奶佢哋咧好多時候都係係啦，佢哋落啲唔知咩奶條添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咧，但係好嘅，但係健康嘅第一步就係凍奶茶走甜先，之後咧就係少奶，跟住之後咧就不如就唔使飲凍奶茶啦，基本上就係可能轉咗佢啦。檸檬精油係啦，水又係好好啦。咁基本上，例如將佢變咗做熱檸水，非常之好，因為自己可以落糖，係冇錯。咁所以呢個咧同埋用細碗食係點解咧？因為有啲人咧越大嘅碟咧，俾你咧就會裝越多嘅嘢嘅，咁你就會覺得自己咧就你其實如果對比人一啲用細啲碗食飯咧，其實佢哋嘅食量咧用大碗嘅咧係要食多咗好多嘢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心理學嚟嘅啫。咁所以如果可以話我所以想要去30歲之後，我出去食飯，我又唔想食到咁多卡路里，食少啲，食少過其他人有啲咩嘅 tips 咧？就呢啲都係一啲小 tips 嚟。有咧食多兩次米。所以我哋就要睇下究竟有啲咩營養補充品咧，其實都係可以幫到我哋去點我哋食嘢唔好話食得咁成日都要喺度計啊咁樣啦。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有冇啲咩嘢嘅營養補充品係可以幫我哋減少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吸收㗎？頭先講啊，好多食物都有好多糖分同埋碳水化合物。有啲乜嘢係可以抑制食慾同埋呢個抑制細胞生長㗎，脂肪細胞生長㗎？係啦，咁其實咧科技係真係好好，科技真係幫到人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我哋一會有個doTERRA 咧就會有一個 MetaPower 系列。我而家講緊一啲係叫即係針對性，即係你真係而家唔想要咁多脂肪吸收啊嘛。咁我哋就係有啲針對性嘅營養補充品係有嘅。咁咧呢一隻叫做左邊係 MetaPower 嘅 soft gel 呢支。呢個基本上咧，佢咧係精油嘅裏面，咁但係咧佢已經有一啲研究指出咧，佢係可以幫助抑制，好清楚。咁咧佢就可以抑制我哋嘅脂肪細胞咧，去唔好脹啊！你就當一個波裏面咧，其實有好多嗰啲叫脂滴係油脂嚟嘅，係啊。咁啊，如果裡面油脂嘅其中一種咧，就係叫三酸甘油脂，應該大家係都有聽過嘅，係就係個波裏面嘅其中一個成分。咁所以咧，佢就係唔好令到佢嗰個呢個波咧咁容易脹。點解會脹啊？就係頭先講啦 ，extra 咗個能量，咪變咗脂肪，咪脹咯。咁但係如果呢一個嘅產品，呢一個嘅 MetaPower Soft Gel，佢可以幫助我哋唔好令到佢嗰個脂滴咁多，即係令到個波唔好咁脹。咁其實咧就係減少脂肪細胞生長，係有個幫助啦，抑制咗食慾嘅亦都可以。咁另外就係我哋嘅 MetaPower Assist 啦，咁佢就可以減少我哋嘅碳水化合物同埋糖分吸收。咁亦都有啲人咧，可能係血糖咧比較起伏得大咧。咁其實佢喺餐前30分鐘咧食呢一個 MetaPower Assist 咧，都係有個幫助，去令到血糖唔好起伏得咁大嘅。嗱，所以如果食大餐嘅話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啱呢兩隻產品。咁至於隔離呢兩隻咧，就跨住啦，因為講緊打邊爐啊嘛，頭先講緊個 topic。咁但係呢個 topic 係講緊頭先，如果講緊20歲之後膠原流失咧，呢個就非常。同埋講緊嗰個 NMN， 因為呢一個咧就係裡面有9種膠原蛋白同埋 NMN 成分嘅產品飲品嚟嘅，係好好飲嘅一包仔沖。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亦都係我哋上年新出，即係賣得非常之好，賣到前年添啊，係啦，即係總之我嚟到嘅時候啲人就真係好好啊，個個都去買下嘅，日朝早就晨早飲一包啦，即刻已經係話自己啲皮膚都好咗好多啊，咁樣能量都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可以幫我哋喺即係講緊25歲之後啦，要可以補充嘅一個產品啦。咁就係有白藜蘆醇啦，有 NMN 同埋膠原蛋白。過曬喎，都乜嘢？而家講緊25歲開始係因為開始流失，跟住頭先講30、40、50、60就越嚟越流失得多。呢個品可以食到8。係啊，佢裡面其實已經有因為其實喺講緊NMN 食幾多量先夠咧？其實佢成個 blend 咧，因為我哋係好科學，
即係 doTERRA 就係講科學嘅。咁佢裡面基本上係有我哋講緊人體需要每一日嘅250mg 嘅 NMN 喺裏面咯。咁但係譬如講緊真係流失越多嘅人，咁其實佢想要再補充多啲，其實係可以，佢飲2包都係可以嘅每一日。咁我講完呢個咧，就係呢一個 Meta Power 嘅 Metal2 Max 啦，咁係呢一支。咁咧佢嗰個 Metal2 Max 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好似Metal 就好似 mitochondria， 即係講緊我哋線粒體啊，發電機身體嘅細胞發電機。佢呢一隻就針對呢個細胞嘅發電機，去令到我哋可以提升能量嘅一個產品。咁頭先講緊咩人係好適合呢一啲要補充能量啊？運動員啦，初為人母同人父嘅阿爸阿媽啦，係大病初愈啦，或者成日要開 OT 要好多精力去做嘢嘅人啦，咁都係好適合食呢一個 Meta Power， 因為補充我哋身體線粒體嘅能量。係啦，咁呢一個系列，成個系列咧，其實都係一個真係提升我哋新陳代謝嘅系列。咁咧頭先大家都講得啱啊，打邊爐食大餐咧，應該食咩咧？就係餐前就係食呢一個 Meta Power Assist， 餐後咧就係食 Soft Gel， 咁同埋呢一支咧就係精油係 Digestion， 咁咧亦都可以滴落去水度咧，咁滴2滴，一杯水250ml， 跟住之後飲咧，其實係幫助成個真係消化。佢呢一個係你睇到 Digestion 即係 Digestive， 即係基本上就係幫我哋去做消化。係啦。咁所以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出街飲食嘅一個選擇嚟嘅。好啦，咁咧doTERRA咧，基本上我就話好科學啦，因為其實佢嗰個嘅研究營養補充品嘅概念咧，基本上係好科學 make sense，即係同我哋讀書係好相近。我哋最重要嘅咧就係唔係講緊靚先嘅，我哋最重要咧係講緊基礎營養消化先嘅。因為我哋身體咧就好似一間屋咁樣樣，我哋個地基要起得好咧，其實我哋嘅營養同消化要做得好先。之後咧先再講我哋可能要做運動啊，新陳代謝點樣提升翻會好啲，因為講緊人體會老化慢慢流失。咁跟住之後再睇啦，哇！原來我哋真係如果休息得唔夠或者壓力係會影響到嘅喎，咁所以一層一層去睇翻我哋需要啲乜去做。咁我哋今日最主要都係講翻下呢一層為主，基礎係好緊要。咁咧，我哋睇下基礎嘅話咧，咁其實係點樣咧？嗱，點解我會講呢個係顛覆年齡嘅產品咧？因為我哋上次開咗個 Together Day 咧，咁我哋就幫好多唔同嘅客人咧去做一個體脂嘅測試，咁裡面咧亦都會有一個嘅身體年齡嗰個睇翻你同真實年齡對比，究竟你而家身體年齡係幾多歲？咁我哋發現咧，好多人咧佢身體年齡係低過真實年齡嘅話咧。我哋你一問佢，你有冇食緊產品啊？佢下一句就話有，食緊咩產品啊？佢哋全部多數就話哦，食緊 LLV 咯，跟住之後就食緊呢一個呢個益生菌咯。咁你就發覺哦，食咗幾耐啊？我食咗好耐啦，因為出咗好耐。呢隻產品 LLV 已經出咗其實起家開始已經有呢隻產品。咁所以呢一個跟住原來係咁，咁我又會有啲數據見到OK。即係我哋下次做 Together Day，我哋就諗住要玩，就係寫埋出嚟啦。究竟嗰啲人係爭幾多年齡，跟住之後究竟食緊咩產品，要俾人睇。上次 Eva 老師有幫手，佢幫手我哋量血壓添。係啦，咁所以呢個咧係顛覆年齡嘅產品嚟嘅，因為咧佢係基礎營養素去幫我哋做翻身體嘅打底，跟住之後咧令到我哋咧有一個整全嘅健康。咁佢裡面有啲咩咧？呢一盒裡面咧其實基礎營養素喎，我哋其實講緊頭先食打邊爐會唔會攞得到咧？其實都會攞得到好多叫 macronutrients， 就係蛋白質、脂肪、碳水化合物呢一啲啦。咁我哋最緊要係叫 micronutrients， 即係叫做微量元素。微量營養素咧就係呢度裡面會包含咗啦，就係有維他命、礦物質，有酵素，有埋一啲嘅益生元、益生菌都會有喺裡面嘅。跟住亦都會有呢一個嘅精油喺埋裡面。咁所以咧，佢裏面譬如簡單講，我就嗰陣時一睇就，佢個鈣咧基本上已經有我哋每日需要嘅一半嘅鈣啦，即係有佢呢度係499，即係差唔多500mg。我哋一個人正常嚟講咧，每日食1000mg。咁所以其實我哋唔係講緊食咗佢，你乜都唔使食，反而係你食咗佢，你已經有基礎打底，跟住之後再食其他嘢嘅話，你起碼唔會缺乏。咁成個身體運作都會係好啲啦，同埋佢有精油呢個 blend 係幫助翻我哋去吸收啦。咁同埋我哋成日話doTERRA係好睇究竟你食嘅營養素吸唔吸收㗎。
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特登 highlight 咗咧，佢係有個專利嘅 glycoprotein matrix 喺裡面咧，係包裹住我哋啲維他命礦物質，去令到我哋身體吸收。因為好多時候一啲化學合成嘅維他命礦物質咧，我哋係唔知佢吸收嘅百分比有幾多，多數都係可能係有機會，可能只係得30%、40%，我哋係吸收咗，其他嘅咧就係流失咗㗎，即係都唔會吸收，屙翻出嚟，或者係唔會俾我哋身體攞到嚟用。咁但係呢一個技術係可以令到我哋喺 LLV 裏面呢一個 VMC 咧，嗰個嘅維他命礦物質咧都係有一個吸收喺度嘅。係啦，咁啊仲有其他唔同嘅酵素啊、鈣啊、鎂啊、維他命 D 啊呢一啲啦。另外第二隻咧，呢一盒裏面咧有3隻，咁其中一隻就係講緊基礎營養素嘅維他命礦物質呢啲啦。另外咧就係魚油啦。咁魚油點解係基礎營養素咧？原因係因為我哋其實政府都建議我哋每一個禮拜食3餐啦，3餐2至3餐嘅魚類、深海魚啊，講緊係可能三文魚啊呢一啲啦。咁但係咧有好多人都未必中意食，或者係未必食得到。咁又或者咧去食嘅話咧，都唔知係唔係有冇重金屬喺裏面嘅。咁啊魚油嘅話，其實係我哋成日話魚油係比藥萬能嘅，原因係因為藥咧都係針對性一樣嘢，譬如你頭痛就醫頭痛。腳痛啊，醫腳痛嗰啲藥啦，但係咧魚油咧基本上咧佢係幫助你個眼睛健康啦、皮膚健康啦，跟住之後又幫助你個心血管健康啦、腦部健康啦，係好似萬能咁樣樣嘅。咁所以呢一個產品咧，好多人都會去使用啦。咁我哋呢一個嘅 XD Omega 咧，佢裡面係會有300 mg 嘅 EPA 同埋300 mg 嘅 DHA 啦，咁幫助腦部健康同埋心血管健康啦。咁同埋咧，佢係一定冇重金屬同埋冇農藥殘留嘅。咁除此之外咧，佢會有呢一個玉米黃素同埋葉黃素啦。如果認識呢一啲嘅營養素咧，即係 lutein 啊呢啲咧 zeaxanthin 呢啲玉米黃素呢啲咧，其實係我哋視網膜黃斑都好需要嘅一個營養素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呢一個對於眼睛嚟講都會有個幫助。咁黑紅素有抗氧化啦，咁啊對於關節健康都有幫助嘅。嗱，咁啊，亦都佢裡面有魚油啦，有唔係魚油係精油，因為我哋所有嘅 doTERRA 嘅最主要嘅 difference 咧，就係我哋精油係非常之純正，我哋可以加落去我哋嘅 supplement 裡面，加落去有咩好處？其實佢係會增加咗佢嘅吸收，同埋令到我哋嘅腸道健康嘅，係啦。咁啊，有啲人可能食咧，咪會話，哎呀，我點解就如果你聽其他公司咧，好多時候你食完就話。可能佢個胃唔舒服啊，或者點樣嘅。咁但係咧，我哋嘅產品咧就多數好少會有呢一個 feedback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嘅精油添加咗落去咧，係令到我哋平衡咗我哋嗰個腸道，有啲人會有不適嘅問題咯。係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就有第3支喎，係咩嚟嘅咧？點解係基礎咧？就係幫到我哋細胞健康嘅，咁就係支持細胞功能，就係叫 Alpha CRS。係啦，咁佢裡面咧就會有我哋嘅 CoQ10 啦。其實 CoQ10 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令到我哋嗰個線粒體係製造能量嘅其中一個元素啦。咁亦都會有呢一個白藜蘆醇啦。如果大家成日都聽，亦都有唔同嘅精油啦。咁佢係可以幫我哋咧保護我哋嗰個細胞健康嘅，因為我哋成日頭先講啦嘛，細胞係好容易會氧化，係可能好容易會受損啊。我哋係要修補嘅。咁啊 Alpha CRS 係提供咗個基礎嘅修補幫我哋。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基礎三支裝嘅組合，係啦 LLV 啦。咁另外呢一隻咧就係講緊微生物平衡啊。因為我哋身體除咗最多嘅就係腸道有微生物啦，睇唔聽到微生態益生菌啊呢啲。其實我哋身體唔同嘅器官、皮膚都有好多好嘅菌嘅喎，好菌壞菌都有。咁所以唔係淨係要平衡嗰個即係腸道，其實我哋全身都要平衡。咁所以咧，我哋doTERRA嘅 PB Restore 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唔同出邊嘅產品嚟。因為咧，佢裏面咧呢一個嘅產品裏面已經有24種嘅菌株。咁呢個菌株咧，基本上就係有功能性嘅。咁你會睇到佢有咩功能性咧？有9種嘅菌株係幫助腸道健康嘅，有5種係幫助免疫健康嘅，有3種係幫助私密處嘅健康嘅，有2種係幫助口腔健康嘅，即係講緊就係裡面嘅一啲嘅益菌啊。咁啊，代謝健康有1種啦，心腦血管健康1種啦，情緒健康1種啦，產前補充有1種啦。所以呢隻咧係非常之好嘅，好全面叫基礎營養素嘅醫生。
咁佢唔止益生菌嘅，佢有益生元啦、後生元啦、細菌體啦喺晒裏面，其實全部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成個身體一啲微生態嘅平衡。咁啊，簡單講就係24種有身份證號碼。咩叫有身份證號碼咧？你會睇到佢裏面後邊全部都有個 number 嘅。你出邊街如果見到啲比較平價嗰啲咧，係冇個 number 喺後邊嘅。佢即係唔係比較冇身份證號碼嘅意思，就係佢冇可能係冇一個嘅叫做功能性嘅一個research 係啦。我哋所有嘅頭先睇到咁多個菌株，點解會對某一個器官有用咧？就全部都有一個嘅clinical study 去證實佢係有幫助對於身體，咁所以就係有身份證號碼係會比較係有信譽啲啦，同埋其實係比較科學啲嘅型嘅益生菌嚟嘅。咁啊，呢一個咧亦都要益生菌有個要注意嘅，就係好多時候啲人話，你食啲益生菌會唔會俾你個胃酸整到佢其實冇咗功效㗎咁樣？咁所以我哋食落去咧要睇下有冇科技將我哋呢一個益生菌咧帶到我哋個消化系統。咁我哋公司呢一隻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個雙膠囊設計。咁裡面呢一粒膠囊咧，見到綠色呢度裡面咧就係益生菌嚟嘅。咁啊，我頭先講益生元啊、細菌體啊，其實就係呢度外面白色呢一個嘅外面嘅膠囊裡面就會載住。咁佢會 make sure 咧，我哋呢一個益生菌呢啲嘅成分咧，係一定會去到消化道先放佢出嚟。放佢出嚟唔係想佢死，放佢出嚟就等佢繁殖，係啦。因為如果益生菌唔繁殖嘅話，其實都冇用嘅。咁所以呢個素食者都可以食嘅呢個 PB Restore。好啦，咁啊頭先講緊基礎營養素啦，講完咗一個好 basic。咁有啲人咧，可能對於成日出街食飯嘅人咧，就實需要呢一個啦，消化酵素。其實咧頭先講 LLB 已經本身有呢一個有啲酵素噶啦嘛。咁但係咧，如果有啲人真係長期出街食飯嘅話咧，我哋會建議佢咧真係要食多一個產品叫做 Terracycline。咁有咩特別咧？呢個 Terracycline，因為佢裡面係真係針對晒我哋人體需要嘅酵素，有10種嘅酵素喺晒裏面。酵素知唔知係咩啊？有冇聽過酵素？酵素係我嚟分解食物，其實就將啲嘢化到最簡。我哋成日數學就化到最簡。我哋如果講緊澱粉質，就將佢變到去做嗰葡萄糖，咁就叫做化到最簡。全部都係用酵素去做嘅。好，你講我先。數咧，我咧就有煮餸嘅時候咧，譬如要燜牛腩時間耐啲啊，咁我又唔係好中意用嗰啲咩壓力煲啊嗰啲。咁我熱嘅時候咧，會整粒酵素。咁你會發覺佢好用嘅，但係一粒好咯喎，我當我有粒，問你啲肉係即係腍啲咯，係咪啊？我即係以前咧，即係出面嘅時候嗰啲鬆肉粉嗰啲咁樣樣啊嘛，係嗰啲就比較化學啲啦，係咪？咁我酵素其實係啦，冇錯，因為佢裡面都會有呢個 proteinase，就係去消化呢一個 protein 嘅酵素咯，係啦，即係 protein 如果要化到最簡咧，就係變咗做呢一個 peptide。咁所以咧 amino acid， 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就係我哋裏面你見到會有一啲嘅唔同嘅酶咧，其實都係咁樣幫助。但係其實我哋身體自己都製造到酶啊，點解我哋要食額外咧？或者係食物本身都有酶喺度啊？點解我哋要額外咧？原因就係頭先講緊出街食飯，其實我哋係好多時候佢哋加工咗、開咗即係煮咗嘅話咧，其實裡面嘅酵素已經係減少咗啦。所以我食落去嘅時候就要靠自己身體去 produce 呢個酵素。但係你知身體每 produce 一樣嘢咧，都係一個負荷嚟嘅。咁所以如果我有額外嘅幫助，佢已經有呢一啲嘅酵素喺裏面咧，佢就唔使要自己去加強咗我哋身體呢一個工廠嗰個嘅負擔咯。咁所以點解係話呢個酵素係非常之好咧？就係佢可以幫我哋身體減輕咗我哋身體嘅負擔，幫助到我哋消化。嗱，咁而家呢個列晒呢10樣嘅酵素嘅功能啊。咁呢度可以大家睇到咧，最基本就係蛋白質啊、澱粉質啊、脂肪啊，佢可以分解到啦。咁但係你都會睇到咧，有啲人咧可能係有不耐症嘅話，佢都有啲嘅乳糖酶啦，可以幫我哋分解到一啲嘅糖嘅，即係飲奶啊，有啲人咧好似咪容易屙嘅，咁佢可能咧即係食 Terracycline 咧係會有個幫助。咁跟住之後呢一個啦，抗麩質酶啊，即係可以係 anti-gluten 嘅 enzyme blend，即係有啲人咧係真係對於 gluten 嚟講咧。麩質啊，係未必係咁 digest 到嘅敏感或者係有病，係啦。咁但係當然我哋唔係治病啦，只不過係佢如果食咗呢隻產品嘅話，佢可能對於某一啲嘅消化唔好嘅話，佢呢一個都會有個幫助喺度。麩質就係喺一啲嘅
小麥好容易得到嘅。所以有啲人係如果膚質敏感係唔食得所有小麥製嘅食品咁。咁啊，跟住之後仲有一啲纖維嘅酶啦，即係其實纖維都要分解嘅，可以係啦。咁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啲非常之好嘅酵素喺埋裏面，幫助我哋減少身體嘅負擔啦。咁同埋佢裏面有精油啦，精油嘅話咧亦都可以舒緩翻一啲嘅腸胃不適啦、脹氣呢啲問題啦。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啲精油嘅作用加咗喺產品度咧，就係真係幫助成個消化同埋吸收係會可以好啲啦，減少一啲嘅腸胃不適啦。好，咁有啲咩人啱食咧？就係成日講出去食大餐嘅人啦，咁啊或者佢嘅體重係比較重啦，或者佢有啲過敏嘅體質啦，或者佢係長者啦，因為長者嘅即係成個功能嚟講都開始減退啦，咁要有啲嘅輔助嘅話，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啦。或者佢中意食一啲肉，好中意食肉嘅人啦，係啦，食肉獸啦都係啱嘅。或者一啲人佢已經知道自己成日都唔吸收嘅。可能食極都唔吸收喎，唔知係食極唔肥啊，定係食極望落去都好憔悴嘅人咧，咁其實都係可以去試下呢個 Terrasyde。咁每日食1至3粒，隨餐食就 OK 噶啦。好啦，咁今日嚟到嘅朋友咧，有冇飲今日嚟嘅 special drink 啊？係啦 ，special drink 好好味喎。係啦，咁其實佢裡面咧已經有齊我哋需要嘅一啲嘅水果啦，係啦，同埋咧纖維喺裡面嘅。咁雖然飲得太細杯啦，最好咧就飲得大杯嘅話咧，咁其實你就已經補充咗1至2份嘅水果同埋纖維噶啦。好啦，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咁好味嘅果汁究竟係點樣樣有咩成分喺裡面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greens 啦。咁 greens 裡面咧係有超過15種嘅蔬菜水果。平時自己應該煮飯都係最多1種2種菜嘅啫，打邊爐都可能淨係錄2、3種菜啦，都未必可以食到咁全面嘅蔬菜配方。咁咧，佢裡面基本上咧，佢除咗有蔬菜配方啦，亦都會有一啲嘅超級食物配方啦。咁啊，都係一啲好有益嘅食材嚟嘅。咁佢係 blend 埋晒咧，佢其實都係一啲叫 whole food 啊，即係叫真係嘅食品成分，將佢變咗做一啲粉狀。跟住之後咧，你係裡面亦都會有啲精油，加咗啲精油喺裡面啦。咁佢可以代替到我哋食1至2份嘅水果蔬菜，因為頭先咪講拳頭，我哋要食5份蔬果嘅。咁其實如果你話早餐都食唔到嘅，早餐飲翻杯啦，咁其實你就補充咗㗎啦，你已經唔需要再擔心我淨係晏晝同夜晚先食到嗰個拳頭份量嘅蔬菜水果，早餐真係食唔到，咁你都可以有一個補充喺裡面咯。咁亦都好啱小朋友食嘅。嗱，小朋友如果佢哋唔中意食蔬菜水果嗰啲咧，咁啊要翳啊咁嗰啲咧，就唔緊要俾佢飲啦，飲佢應該就中意㗎。咁呢一個係一個或者未試咗少少量啦，可以再飲下，咁都好好飲嘅。要2隻 mix 埋先好飲嘅。我哋嘅經驗係啦，單隻咧有啲人就會覺得佢嗰個味道有太青啦，係啦，即係太過健康啦嗰陣味。咁但係 mix 埋就係會好好嘅。另外就係 fiber 啦，個 fiber 最主要咧就係裡面包括咗有6克嘅，即係6 gram 嘅水溶性纖維啦，同埋呢一個嘅非水溶性纖維。知唔知個分別係咩啊？有冇聽過？水溶性纖維同埋非水溶性嘅纖維。聽過。簡單講咧，就係水溶性嘅纖維咧係可以入到血嘅，入到血就可以係血液嘅清道夫啦。啲人點解你話咧？你血壓高啊，你要食多啲嘅食多啲蔬菜啊，咁啊食麥皮啊呢啲咧，其實因為佢裡面好豐富嘅水溶性纖維，就係入到你啲血管，就幫你通血管啦，係啦。咁啊，非水溶性纖維係咩咧？就好明顯就係溶咗喺水度啦，咁啊喺條腸度就幫你係腸道嘅清道夫啦。OK， 咁就可以幫你排便，最主要嘅。OK， 咁所以咧纖維係好緊要，呢2隻都要補充到咧，就係最好嘅。OK， 咁裏面亦都會有我哋嘅 CTPTG 認證嘅精油啦，咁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淨化嘅幫助啦。POM 係翻版 ，M 包嚟㗎嘛。我哋咧基本上咧啲產品咧基本全線都係可以買得到，所以咧幾時都可以即係分享俾我哋啲朋友聽啦。因為我講緊嘅所有產品都係基礎嘅營養素啦，即係真係講緊對於都市人嚟講咧係應該要知嘅，即係選